最容易拎嘅。好啦，你哋咧全部都有腦吉。上層嘅藥咧，我哋通常係擺一啲輕啲嘅藥，因為如果咧擺上層，如果好重，咁會點啊？係啦，又或者可能倒瀉咗。好啦，既然我哋大家明白上層嘅藥啦，咁下層嘅藥擺咩嘅咧？最重。哇，very good，擺重嘅，同時間咧，亦都係擺一啲臭嘅藥。點解啊？因為臭嘅藥會有氣味，臭嘅藥有氣味嘅時候，喺我哋腳下邊就算啦，係咪啊？如果唔係擺上嚟，我哋咪聞到咯，咪難聞啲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臭嘅藥擺落下邊，有咩藥係臭嘅咧？屎咪係臭㗎咯，係啦，屎都係中藥嚟。係啊，牛屎咪中藥咯。所以咧，